就令到大家去讀佛經嘅時間有個咩重要作用，就係增強嗰個信心啊！因為2000幾年前冇錄影冇攝像噶嘛，咁我哋點知道咧？咁所以咧，世尊就講咗教我哋將來記錄佢嘅道理咧，一定要咁樣寫嘅。如是我聞當時就乜邊個喺邊度咧？有啲要求嘅。其實講入末法嘅時期咧，仍然能夠得到你嘅一個福澤，能夠安樂。咁跟住咧，世尊咧就好開心咁啊讚歎，話文殊師利就話啦：善哉咧，難得你有咁嘅慈悲嘅心向我勸請，即係你有個心，你係關心其他嘅眾生，你先至問我啫，請我講啫。等我咧而家話俾你聽啦。咁跟住咧，呢佛嘅名號嘅稱號，同埋佢哋嘅本願咧，佢哋嘅心願嘅功德，其實都係為咗咧去幫所有眾生消除佢哋嘅障難，等佢哋能夠得到安樂嘅。特別喺呢個叫做末法嘅時期，末法時即係而家我哋呢個時期，就喺釋迦牟尼佛已經係涅槃之後嘅呢個時，我哋而家係離佛祖個時間2500幾年啊嘛，係咪？離開呢個時間，我哋叫佛教叫做末法時期啦。呢個佛法已經係悉離，唔係因為佛教嘅問題喎，係眾生嘅業力咧。而家啲人咧信佛咧就好艱難噶啦。靈心擾亂，廢修菩提，殊勝善法，於生死中不能出離，個個備受無邊苦惱。若能至心稱我名者，由是力故，衣服飲食之身之具，金銀牒帽，隨處充當，所有事常住諸多世界，都可得路的主把耶。明白咗之後咧，我哋希望咧知道有藥師佛，我哋有奇證，希望佢幫我哋咧消除我哋嘅業病。同一時間，我哋都會聯想到，仲有其他更加多嘅我哋親人朋友、眷屬或者啲我哋唔識嘅人咧，同樣受呢啲種種嘅病苦，甚至乎比我哋更加嚴重嘅病苦。咁我哋喺呢個時間咧，要發個心，大家可以嘗試咧，將嗰個迴向嘅心，將我哋承受到呢個功德，我哋今日嚟到參加法會咁難得，念咗咁耐經，又結咗個緣，又做咗禮拜，又念咗咒，咁喺度，我哋積聚呢嘅功德，呢啲福力咧，希望都要迴向俾所有比我哋更加受更加多病苦嘅眾生。咁我哋呢個行嘅時間，就心發呢個咁嘅願，然之後去到喇嘛前邊咧，就接受嗰個法水。Yes.